啲煲係雞湯嚟嘅，將嘅隻雞嚟浸咗之後咧，啲雞湯咧就唔好燉，因為可以繼續煲湯。我係 Uncle Martin，今日介紹一煲浸完雞嘅雞湯嚟煲一煲嘅木瓜排骨清潤嘅湯。呢啲係食材嚟㗎啦。主角咧就係青木瓜啦，一個咁樣就唔大唔細嘅普通啦嚇。咁呢啲咧就係呢個骨湯嚟嘅，不過大肉蒸完浸完雞嗰啲咧，咁嗰啲雞腳我都放埋一齊㗎啦。咁呢個就係蟲草花、紅棗、冬菇、光瑤柱、響螺、杞子，呢個係蜜棗，有幾片薑。我哋開始放啲材料落去啦。先放肉啦，肉嘅咧啲拉骨嘅呢啲，咁樣又唔肥，有瘦肉食。浸完啲雞咧，啲雞腳都放埋落去咯。放完跟住放第二樣啦，跟住放木瓜，批咗皮，啲青木瓜嚟嘅。青木瓜咧煲湯就好過熟咗嗰啲木瓜，煲湯就清潤嘅，潤肺。擺晒落去，跟住放其他材料啦，紅棗啦，冬菇啦，光瑤柱啦，響螺啦，蟲草花啦。杞子咧就唔好放啦，即係煲好湯前30分鐘先放，好嘛？而家呢個煲湯咧已經滾咗啦，滾咗咧就係轉最細嘅火，而家轉最細嘅火，然後佢大概3個鐘頭咧，嗰啲味道咧就出嚟。